我叫阿峰，係一個普通香港打工仔。近排我每日開工都喺度食晏，唉，點解？慳返啲錢嚟還俾屋企人，因為之前我搞到一身債，全靠佢哋一力承擔咋。而嗰次經歷，亦正正喺呢度開始。咁鬼耐嘅。唔好意思啊，阿峰，正話咧同我客傾偈傾耐咗，搞到遲到。喂，係喎，話時話喎，你都好似約咗個客傾嘢㗎喎，咁快搞掂嘅？食腦㗎嘛，俾啲甜頭佢咪得咯。唉，唔好講咁多，遲到點計先？嗱咁啦，一陣間過到澳門咧，請你食豬扒包啊，點話啫？豬扒包，點解食雞包好似咖喱炒蟹啦，係嘛？哇，你請啊？去賭場咪得咯。係，你講到我咧，真係口水都流埋啫。嗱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一陣間過到澳門咧，首先去食嘢先，跟住就去賭場。仲講咁多，行啦！行啦，開船啦！我聽講咧，澳門嗰邊好多古惑仔㗎喎，專門四周圍要借錢俾人哋去賭。你當我3歲細路仔咩？咁容易上當？喂，峰啊，諗住玩啲咩咁啊？四圍睇下先啦。你玩咩啊？我通常都係玩你老虎機咁㗎咋。咁啊，各自修行啦，各有各玩。約翻個時間喺度等好冇？就1個鐘頭之後喺翻度等啊。好啦。喂，你哋好啊！我叫 April，係銀石旅遊娛樂公司嘅職員嚟㗎。我哋而家公司咧就做緊推廣。嗱，申請做我哋嘅會員咧，唔單止費用全免，仲送船飛俾你翻香港，而且酒店住宿、飲食以至娛樂各方面啊，都有折扣優惠㗎。切，間賭場嘅會籍啊，都送船飛㗎啦，爭再買幾千泥碼啫嘛。係咯，唔使攞。咁又唔係喎。嗱，攞住我哋張會員卡咧，就好似攞住銀行張信用卡咁樣，唔使下下拎錢出嚟，玩完慢慢計，仲可以儲積分換禮物，唔係間間公司都做得到㗎。得啦，都係唔使㗎啦。唔係喎，可以玩完先慢慢計，嗱，唔使本啊贏錢咯，考慮下啦。係咯，真係諗得過㗎。嚟得澳門玩，梗要揾間好嘅，玩得開心嘅。所以你哋一定要嚟我哋公司度睇下個場先，再考慮係咪入會咯。如果滿意嘅，我每人送你2000蚊籌碼玩。有冇咁大隻蛤乸啊？真㗎？梗係真啦。講到尾，我哋係靠傭食飯嘅，信譽好緊要㗎。係咯，我哋都希望大家翻嚟幫襯㗎嘛，又點會做衰自己個名呢？而且我哋公司係大集團，又點會呃你呢？哎呀，仲諗咁多做咩啊？過嚟睇下先啫嘛。嗱，唔使錢又有得玩啦，咁着數優惠唔係時時都有㗎。係噃。喂，明哥點睇啊？有數喎。喂，係咪我哋而家行啦？喂，阿峰啊，我唔去啦，我自己四周圍行下，玩老虎機得㗎啦，你去啊？咁我自己去啦，陣間見啦嚇。好啦，你中意玩老虎機啊？喂，嗰邊有幾部新機，好易中㗎。得啦，我自己行下得㗎啦。唔係喎，一齊玩交換下心得啊嘛。我自己去玩。峰哥仔啊，你信唔信啊？贏咗幾多啊？未啊，都未玩就撞到你哋啦。咁即係行運啦，都未玩已經袋2000蚊落袋，2000變4000，4000變8000，8000就變16000㗎啦。承你貴言啦。俾翻張身份證你先，個臨時會員證仲搞緊。Apple，大老細攞2000蚊籌碼上去玩住先。好啊。唔使啦，我等埋張船飛同埋張證先啦。老細，你有所不知啊，今次個 promo 咧送成2000蚊籌碼喎，我公司啊都驚我落價啦，所以一定要我同事帶你上去玩先得嘅，先可以 activate 個會籍㗎嘛，公司規矩嚟嘅，唔使你俾錢喎，放心。咁啊，好啦。行啦，我哋玩得開心啲啊！裝8點，攻！頂住！嗱，唔緊
緊要，今次一定得㗎啦。嗰個風有冇搞錯㗎？2個鐘頭都唔見人，會唔會俾人溶咗㗎？唔係啦，打多次電話穩陣。喂，阿峰，喂，2個鐘頭你做邊度啊？我以為你俾人溶咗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頭先賭錢專心得滯，冇留意時間。喂，做咩啫？冇晒心機咁嘅？我都唔明點解輸，仲要連續咁樣輸喎。唔緊要，有賭未為輸，轉頭追得翻啦。喂，阿峰，老實講，你究竟輸咗幾多先？輸晒啦，送嗰2000蚊輸晒啦。係咁多咋？我以為你輸咗好多添啊！算啦，唔係理財就唔入你袋。唔緊要，嗰啲全部都係公司送㗎嘛。唔好咁冇心機啦，我哋坐船翻港好冇？相信有唔少朋友都會替事主阿峰抹一把汗，因為心水清嘅朋友都會知道，事主就咁貿然同陌生人去到一啲不知名嘅賭廳，結局好多時都係會掉進騙徒嘅賭博陷阱，因而欠下一身賭債㗎。好彩事主都仲記得佢自己約咗朋友，堅持要抽身而退，咁樣先至成功避過一劫咋。不過大家又估下，事主係咪已經真正脫離魔掌呢？而啲不法之徒又會唔會咁輕易放過事主呢？咪住，攞埋張免費飛先。係咯，攞埋張免費船飛先啦。都唔爭在啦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可能一次過太多人入會啦，所以公司都處理唔切。喂，唔係喎，阿峰啊，我講好咗㗎啦，我要翻屋企交人㗎。咁，一係你走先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走先㗎咯，你自己搞掂啊。係嘛？咁我哋咧而家打俾阿 Max 先啊。喂，阿 Max 啊，張船飛點啊？喂，峰哥，要你等咁耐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所以我專登喺夜總會度包間房，向你賠罪。唔使咁客氣啊嘛。唔好咁講，呢啲都係開公數嘅啫嘛，公司迎新優惠嚟嘅咋。如果你唔想面，要我自己揞荷包俾錢㗎啦。唔好講咁多，飲杯先。好，唔該。飲杯先。飲杯。唔該。話時話，個學生妹仲未到嘅。係咯。學生妹？學生妹知嘢啊嘛。不法之徒帶咗阿峰去夜總會，除咗不停灌阿峰飲酒之餘，仲安排公關小姐招呼佢。喺熱情嘅款待之下，再加上酒色財氣嘅影響，令阿峰以為佢哋都係信得過嘅朋友，漸漸就開始失去戒心啦。都冇理由罰我飲酒㗎，不如你幫我飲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，Bobo咁都得嘅你。哇，峰哥真係好酒量，不過唔得喎 ，Bobo 你遲都係要罰你飲喎。唔制啊，峰哥佢哋蝦人嘅，你幫我飲啦。哇，真係峰哥真好嘢啊，峰哥，好嘢，好酒量。好啦，算啦 ，Bobo 放過你啦，今晚。多謝咩哥？係啦，峰哥，頭先搞嗰個咧係臨時會籍嚟嘅啫，而家我哋簽翻份咧正式嘅，喺度簽翻你啲資料得噶啦。填啦，峰哥，填我哋可以再飲個。好啦好啦。好，麻煩你身份證同埋電話，我哋核對下啲資料就得噶啦。身份證同電話？循例嘅咋，循例嘅咋。放心喎，個個都係咁樣噶啦。係喎，交俾我真係，峰哥。好啦好啦，唔該晒你。喂，咁 Bobo，今晚好好招呼啊，峰哥啊。得啦。拎咗多兩單俾你。好啊，嗌多啲啊，最緊要玩得開心啊。哇！係細。一陣咧，記得 call 佢屋企人，話佢輸咗幾十個，然後叫佢屋企人籌錢。今日唔劏佢咧，我唔嫁咩？知道。梗係買裝啦，裝潢啊，落少少。呢鋪一定贏喎！唔使諗咁多喎，輸咗幾鋪，呢鋪重過去啦。唉，咁多邊度夠啊？落晒佢。有賭未為輸啊嘛，再攞馬。
好啊。阿峰最初都係細細地落住玩下，放心。但阿 Matt 就不斷氹佢將銀碼加大，仲幫佢落埋注添。直到輸晒台面嘅錢，阿峰想唔玩，阿 Matt 就慫恿佢翻本好容易，又叫人不斷咁樣攞嚟打你。買晒佢。所謂長賭必輸，結果阿峰就不斷咁賭，不斷咁輸啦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冇事喎，我哋翻房再唞唞啊，再嚟過好冇？啊，行啦，坐低先啦。唉，峰哥仔，唔係贏就係輸嘅啦，唔使咁擔喎。嗱，我同你計過啦，一共輸咗60萬，簽咗張欠單先嚟。60萬？10幾萬咋嘛？邊有咁多啊？峰哥仔，我哋冇呃你㗎，我啲兄弟一路同你計住㗎喎，60萬冇錯㗎啦。嗱，你唔信嘅，俾啲單佢睇。嗱，你自己睇下，成沓單都喺晒度。喂，唔好瞓啦，簽埋先就好瞓啦。係咯，我哋都知道一時間輸咁多係好難接受，不過欠債還錢，天公地道喎。60萬啫嘛，我又唔係叫你即刻還，係咪先？60萬免息分期，分60期，每期都係俾1萬蚊啫嘛。我又唔係唔知你做咩，係咪先？實俾得起嘅，再唔係咪分120期咯？每期都係俾5000蚊啫嘛。OK 啦。放心啦，冇人會知嘅。係咯，下一次分分鐘過嚟澳門走一轉，一炮過乜都攞翻晒翻嚟啦，嚇唔使愁喎。簽咗佢先啦，呢度就簽咗佢啦。係咯，咁啊怪咯。嗱，瞓一陣，等天光搭免費船翻香港。西龍，辛苦你啦。好啊好啊。係咯，瞓一陣，明天會更好啊。事主阿峰終於都如願以償獲得一張免費嘅船飛，不過就換嚟一身嘅賭債。相信佢一開始都冇諗過自己嘅一時貪念會換嚟咁樣嘅結果㗎。其實類似嘅手法喺澳門賭場仍然係時有發生。啲騙徒有男有女，佢哋會化身成為各式各樣唔同嘅人物喺賭場，又或者係附近一帶啦，向大家兜搭。佢哋會用各種唔同嘅優惠，例如係籌碼、船飛、桑拿，又或者係夜總會消費等等咧，嚟到氹大家賭博，逼你賭博，然之後咧就話你欠下巨債，並且係從中獲利㗎。所以如果事主一開始就好似佢嘅朋友阿明咁樣，拒絕陌生人嘅兜搭，唔受小便宜嘅引誘，相信結局就完全唔同㗎啦。講翻事主啊，佢一心以為翻到嚟香港，佢嘅欠債就可以慢慢咁樣分期攤還。不過啲不法之徒所講嘅嘢，你又信唔信啊？以為重獲自由，結果咪又係空歡喜一場。其實另外一個嘅噩夢啱啱先至開始咋。啲料收齊啦？收齊啦！琴晚 call 齊咗屋企人，聽下大佬講，佢老豆嚇到鼻哥窿都冇肉，差啲心臟病發啊！我諗話佢琴晚唔使瞓。咁啊得啦，睇嚟今日都快收工㗎啦，好快收到錢㗎啦。嗱，我翻過去瞓先。因為咧今晚就要開工，啲手尾你搞掂埋佢。阿成你貴言啦，早啲搞掂，早啲收工，瞓好啲啊！阿靚仔，我哋去食早餐啊！走嘛！唔該，3個早餐呢。嗱，靚仔，你條數而家買斷咗俾我哋。總共爭我哋80萬，
照住呢張紙喺呢度照抄，跟住然後簽翻個名，明唔明啊？快啲寫啦，仲諗咩啊？80萬？喺澳門傾嘅時候又話60萬嘅，仲可以分期㗎。咁我班兄弟食咩啊？你當係手續費又好，服務費又好，點都要俾㗎啦！簽唔簽啊？僆仔，你咪再喐啊！再喐我揼你㗎！嚟坐翻低，係咪想死啊？喂，大佬哥啊，條靚仔好串喎，喐身喐勢又唔肯簽，你同佢講。嚇！死靚仔，你好串喎！借錢唔還錢嚇！我知你住邊度啊？信唔信我叫人嚟斬開你幾碌，放火燒你屋企啊？嚇！嗱，你好簽咗張單佢，叫你屋企幫你還錢啊！叫我啲友嚟聽。哦，叫你哋聽啊！點啊？嚇着咗未啊？得啦，我識做噶啦。點啊？我邊有咁多錢啊？問你屋企人攞咪有咯？係咯，你屋企人點都會幫你噶。咁我打俾我老豆，叫佢俾80萬你哋啦。係咯，早啲搞掂，大家早啲收工咯。喂，老豆啊，我爭人80萬啊！喂，喂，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收得唔清，我行埋一邊個。老豆啊，佢哋話唔俾錢唔放人啊，仲話打死我添啊！你快啲嚟救我啦！快啲啦！香港係一個法治社會，絕對唔容許任何人以恐嚇嘅説話、威脅嘅手段，甚至乎係禁錮嘅方式嚟到逼你簽寫欠單，又或者係追訴㗎。喺度咧，想呼籲大家，如果遇到類似嘅情況，記得要先保持冷靜，喺安全嘅情況之下，盡快向警方舉報。例如喺返香港入境嘅時候，可以向海關又或者係入境處嘅職員求助，揾佢哋幫手通知警方，將不法之徒繩之於法。另外喺度都想提醒大家，任何人意圖使其他人受驚，而威脅其他人，會損害佢嘅人生、名譽又或者係財產，係觸犯恐嚇罪。一經定罪，最高嘅刑罰係可以判處監禁5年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以身試法啦。